自從前幾日帶完阿木哥去蒲之後，翻到嚟條友好似黐咗線咁樣，係咁碌相對濕度，仲要跳埋舞添。頂佢個肺，拍條一陣都仲繼續跳，睇少一陣，條友仲要碌埋我有胸部，個波仲要跌埋落嚟添。唉！大家好啊！我身邊依家嘅 Performance Model 3性能版啦，咁佢就黐咗呢個 RGBG 嘅瓦面天藍灰，咁佢就黐咗呢個嘅玻璃盾甲啦、淺黑嘅頭燈膜啦，sorry 係繽黑嘅頭燈膜啦，同埋呢個嘅合格車窗隔熱紙嘅。今日究竟做緊乜啊 ？Sorry 啊，我實在太開心啊，真係太開心啊 ！Model Y 專列就嚟到香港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我好期待、好緊張、好興奮啊！無論你係新款 Model Y 定係 Model 3都好，如果你新車想有最好嘅保護，我哋 HA Wrap 都有一站式服務可以幫到你。無論你係想做鍍膜又好、貼膜又好，定係玻璃紙都好，我哋 HA Wrap 都有一站式嘅服務可以幫到你。貼膜揾木哥，包你冇甩拖。有啲乜嘢可以打俾我木或者九龍灣見。拜拜。